想點剪啊？要剪到我最有型。呢個咩髮型啊？成個屎夫咁，唔得啊！好肉酸啊！今年最興呢個髮型，你識咩啊？我話晒都係最有創意嘅髮型師，個個頭你都唔滿意，冇得再改啦。你將我個頭剪到咁柒，我點見人啊？大師兄，你個頭咁特別，喺邊度剪㗎？你頓到好，你山長水遠由屯門出去黃埔，就係為咗剪個柒頭啊！你真係頭如其名啊！而家個個都用緊 U Online 揾附近服務啦，剪頭髮仲使乜出旺角啊？唔使出旺角，仲要附近咁好？哇！原來你屋企附近有咁多髮型師，呢個咪就係樓下嗰個包租婆，原來佢都識剪頭髮，仲要係信心保證，佢仲可以上門剪，我連街都唔使落啊！先生滿唔滿意啊？正啊！終於唔使望到個柒頭啦。師兄，今次個頭剪得好好睇，好有型啊！老沙，你剪唔剪啊？大師兄，我剪條毛咩？細佬，下次剪頭髮記得揾我。髮型師唔一定要山長水遠去幫人打工，免費登記 One Life， 隨時揾到屋企附近嘅街坊生意，開拓小區經營，更加唔會抽佣。身為髮型師嘅你，快啲上 U One Life 登記啦！